喺新蒲崗康強街呢一帶有好多小食店，有雞蛋仔、米線店、牛雜麵、雲吞麵等等，係唔少街坊過嚟揾食嘅好地方。當中英記巷仔雲吞麵更加喺2016年登上米芝蓮港島街頭小食榜。想知味道係點？跟我入去試下啦！嚟到英記巷仔雲吞麵，佢呢度最出名嘅呢就係有60年代撈麵啦、鳳城水餃同埋我呢一碗雲吞麵啦。咬開咧，入邊嘅蝦肉係好新鮮彈牙嘅，同埋唔止一隻啦。咁頭先都問咗姐姐咧，入邊咧佢呢啲係自己手拆肉嘅大地魚嚟㗎，哇！即係啖啖都係料啊！咁而家就試埋呢一個水餃啦，皮又薄啦，見得晒入邊嘅餡嘅。個水餃好好食，因為咧入邊有啲木耳絲啦，所以個口感層次係再豐富咗咯，出色！除咗英記巷仔雲吞麵，隔幾個鋪位嘅英記味點小食同樣受歡迎。講到好味嘅潮州粉果，佢一定榜上有名。英記早前喺疫情時結業，街坊大嬸揾唔到好食嘅粉果，近日重開，睇下一班街坊有幾咁高興啦！開翻好啦，咁我哋有啖好食啦。所以我話，好耐冇見到你嘅。係啊，足足有成5年啦。你係聽到啲同事講？係啊，我舊時有啲同事住喺慈雲山嘛，佢話你開翻嘛，咁我咪兜落嚟睇下咯。一見到你開心啦！最緊要身體健康啊！大家咁話，多啲幫襯你先啦。多謝晒，我要4個。幫襯咗好多年，好好食，食婆又好好啦，老闆又好，對啲品質好執着。啲嘢好好食㗎，我哋好中意食㗎。最中意食佢啲咩啊？潮州粉果係手作咯，最主要同埋啲料好新鮮，嗰啲沙葛啊個味道夾得係好好，同埋係好穩定嘅，食咁多次都係咁好嘅。呢個客都係因應食粉果而認識嘅。係冇錯啦，真係㗎，食到由後生食到老，係咪要錄音啊？喂，英記好，英記點心手做點心，手做粉果係。全個新蒲崗，甚至乎全香港係數一指嘅。我由細個食到而家幾廿歲，都係英記。呢個差唔多我哋英記咁多年，佢又咁多年啦。佢都係喺附近做廠嘅。以前佢媽媽嗰個年代好中意食粉果，甚至乎咧同我借啲籠翻去屋企煎俾佢媽媽食，好孝順嘅呢個孝順仔嚟嘅。Hello， 我係阿英姐，係呢間鋪頭嘅整粉果嘅主理人啦，可以咁講啦。招牌嚟計咧都係粉果，主要成分咧就係沙葛啦、豬肉啦、蝦米啦、花生。呢個咧又可以話係傳統以嚟咧都有呢個配方。咁各家各戶咧用嘅料都唔同啦。咁我哋咧用咗呢個配方咧，啲顧客咧個個都幾受落咁啊，所以一路都係堅持落去咯。最繁複嘅步驟咧就係煮餡咯，因為你喺煮餡嘅之前咧，你有好多濕碎嘅功夫要去做，然後先至可以形成一隻完整嘅粉果。首先咧就要啲沙葛買咗新鮮翻嚟，然後咧就搣皮啦，跟住咧就用刀切啦，切成粒，再出水啦，再煮埋餡啦，嗰個程序咧係好複雜嘅。英記粉果除咗個餡好講究之外，佢哋嘅水晶皮都係由零開始自己製作，材料只係用咗生粉同澄麵。雖然簡單，但靠嘅全部都係經驗同心機。曾經有個師傅都同我講過，佢話我要移民啦，你可唔可以將呢個皮嘅配方話俾我聽？我哋始終都係自己要做嘢，即係生意啦，我都冇話透露出去，因為人哋喺酒樓做師傅嘅都話認同我哋個皮係同佢哋有啲唔同，所以咧就用翻呢個皮咧包出嚟嘅效果咧會好啲咯。啲皮要保持到佢咧煙韌啦、滑啦，食落口咧有口感啦，同埋嗰個餡咧又要包落去飽滿啦，每一啖食落去都好
吸引嗰種感覺咯。花生都係自己炸嘅，炸嘅過程咧就係要調校嗰啲啱嘅火候，令到每一粒花生咧都好爽脆，食落口咧啲顧客都覺得個花生哇又脆又香咁樣啊！初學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啲難度，好似我哋包慣咗咧就覺得唔係咩難度咯。喺我最高峰嘅時候咧，5分鐘咧我可以包到30幾隻。你要包到佢嗰呢個完整嘅粉果，又要唔爆啦，又要靚啦，即係呢個咧係要時間去磨練嘅，唔係話一時半刻可以做得到。因為我包粉果咧包到有成30年過外啦，咁啊所以咧對粉果嗰個運作啊各樣啊，我自己咧已經係叫做拿捏得好好，係咁樣咯。可能呢個係我嘅執着啦。一路以嚟我都有個堅持，即係話咧令到啲顧客咧食到滿意為止。就算我之前停咗4年冇做，咁啊再開翻嘅時候，啲顧客嚟到咧都話一食翻就話啊呢隻係英記嘅味道，咁所以咧我覺得好滿足，就係咁啦。主要就係每日新鮮，呢個係最主要嘅元素。跟住咧，你煎嘅火候咧就掌握得好，咁就可以保持得佢新鮮同埋爽脆啦。我哋嘅火力咧就比較大，有成慢火嘅，咁啊，所以我哋通常咧煎5分鐘到咧已經係 OK 噶啦。辣椒油啊，辣椒油最急噶啦。呢個辣椒油咧，我係同一個廠攞嘅。但係好多客食完之後咧，都問我有冇得賣，咁我話唔好意思啊，即係因為我哋始終都係攞翻嚟。以前我老爺咧都係做醬油出身啦，咁啊我先生咧又學到啲啦，咁所以一路咧就係咁樣 keep 住自己煮豉油咯。所以咧有時啲客嚟到我度就食燒賣啦，同埋粉果，佢話咧同樣係嗰啲咁嘅燒賣，點解嚟你呢度食咧就覺得特別好味咧？咁啊啲客咧都話係因應你個豉油提起咗個燒賣嘅味道，係咁樣咯。咁啊椰菜豬肉餃咧，同埋韭菜豬肉餃咧，都係我先生提出話，不如加埋呢2個味道落去啦。咁啊初頭我都好疑惑嘅，咁啊點知做完出嚟之後，呢個效果咧就真係OK 喎，啲客都好受落咁樣。咁我都覺得我先生嘅提議都幾好。韭菜咧就比較香啦，椰菜係比較清啦，啊2種菜嘅味道係唔同嘅，所以因應每個顧客嘅口味，各有各嘅選擇唔同咯。你而家食緊咩話？薯片？我而家試呢個韭菜餃，晶瑩剔透㗎。因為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韭菜，但我覺得佢嘅韭菜好香，唔係好足料。首先第一下我覺得驚奇嚇，糯米皮包餃子，但食落去咧係完全係零古怪的感覺嘅，係好夾嘅。錄緊影㗎，即場霸凌嘅影住佢啊！唔該。即係嗰啲客幾年之後仲係翻嚟咁樣揾我，見到大家都好似點講咧，好多一家人咁樣，好 close 咁樣咧，就真係好開心嗰種感覺咯。就算點樣辛苦都好啦，都好似覺得值得嘅，係咁。以前跟開佢舊鋪過嚟咯。哦，佢以前喺嗰邊嘅，都有幫襯嘅，後尾見到佢喺呢邊開就再嚟咯。經常買嘅我哋，因為佢啲粉果咧係自己搓，啲粉果自己做嘅，應該我哋覺得佢已經有成20幾年嘅歷史，所以佢有段時間冇開咧，我哋好失望。一開翻咧，你睇一啲街坊就知嘅。我唔係同佢做妹㗎嚇，你見我一埋嚟就一打係咁啦。咁你今日嗌咗啲咩食啊？粉果、燒賣、韭菜餃。潮州粉果，粉果同埋腸粉，啲粉果幾好食啊！粉果，我哋通常食粉果。你食過第二啲2個比較，你就會覺得呢度好食，味道會唔同咯。呢個啱我口味啲咯。嗱，佢食咗咧個餡裏邊咧係有濕濕地，係爽口。
你蒸完之後咧，你望到個粉果皮咧係望到裏邊啲餡嘅，就係咁簡單啦。食過你就知，我講乜都冇用。好獨特咯，就真係其他鋪頭食唔到咯。你見到佢哋開翻係都開心。係啦，都即刻過嚟幫襯啦。係啦，佢舊時咧就都做埋嗰個上海粉麵嘅，咁應該我估佢人手唔夠啦。呢個姐姐嗰條咁細個啫嘛，而家出嚟再重開得佢翻嚟，叫媽咪爸爸話唔好嘥咗呢個即係老字號，咁啲街坊咪開心。戥佢開心咯，因為啲嘢好食啊嘛。開心啦，當然佢失蹤咗一排之後，跟住我哋就好辛苦，跟住揾唔到食。哦，突然間見到佢開翻，咁我哋咪成日都過嚟買咯。熱水落8分鐘，熄火2分鐘，熟晒家煲。跟住咧，但係你落個碟嘅時候咧，你記得滴幾滴生油，攆勻個碟就唔會黐碟。最高一個技巧嚟嘅。好勁啊！梗係啦，食咗幾廿年啦。唔該晒哥哥。佢話個幫手，我話唔係幫手，最緊要呢啲嘢得就得，唔得嘅人哋唔會翻轉頭。啱啊。嚇，好現實嘅呢樣嘢。唔該晒，拜拜。大家好啊！我英姐個仔，我叫阿希啊。之前都係開康強街嘅，喺公園對面嘅內街嗰度咧，係啦。而家我哋搬咗新地方咧，就喺小學對面咯。可唔可以簡單交代下？因為隔離有間英記，呢度有間英記啦，係咪中間係有啲咩故事咧？哦，嗰間英記海仔雲吞麵咧，其實原本係我哋個鋪位嚟嘅，係嗰時我哋係租咗個鋪位啦，然後我哋分租俾佢哋嘅，所以嗰陣時個鋪位係叫英記味點小食嘅。但係咧就因為疫情關係啦，加埋有業主就突然之間話完約啦，咁樣就話唔租俾我哋啦。佢話佢又另外揾人合作，但係咁我就唔知點解佢租咗翻俾佢哋啦。所以咧其實我哋兩間英記係唔同嘅，分開咗嘅。佢哋有做麵啦，我哋又話我哋自己係做小食啊、點心啊、蒸點嗰啲嘅。而家鋪頭同以前啊英記味點小食嗰個舊址嗰個門口個車仔檔係冇分別嘅。只不過我哋冇賣麵啊，淨係做嗰間車仔檔嗰個賣啲點心啊。但係而家加多咗新嘅就係多個芝麻包咯。以前我都係去樓下附近啊嗰啲麵包鋪啊幫手嘅。你過往可能你打份工，鬥結嗰份糧都係得咁多。但係而家你可能你辛苦啲啦，落力啲啦，可能就更加多嘅收入。或者唔知乎啦，可能見到啲街坊睇到佢哋食完之後好食個開心啊個樣咧，我都特別開心嘅。經過呢段時間啱啱開鋪呢段時間，我就可能咩都接觸過啦。暫時最難上手咧都係啲火候嘅控制啦。始終你煮個餡啊，幾時落沙葛落去啊，幾時爆好個醬啊，呢個火候嘅控制咧都比較難嘅。其次啊，包粉嗰個技巧都比較複雜嘅，始終你要包得比較靚啊，吸引到人嚟去食啊，同埋唔可以有穿啊呢啲等等啦，好多因素嘅。其實咧，我哋嗰啲粉果嘅味道係其實冇變過嘅，因為由以前開始都係由阿媽煮到嘅，所以佢由落味啊、煮餡啊、嗰個火候啊、控制啊，佢有嘅經驗都係充足嘅。而家我哋都客人都比較多數係啲老街坊啊、熟客啊，佢哋好多都話我食翻以前嘅味道喎，同以前冇分別喎。而啲新嘅客人嚟食就話啲粉果同出面酒樓啲完全唔同嘅，好好食喎咁樣，都幾開心㗎都係啊。